壞，變壞喎！我邊而家整到成點？哇，勁到！ 1-0。哇，經典失之交臂啊！經典啊！真係最經典，都係經典嘅失波。係。可惜今日五樓路巨塔唔喺度。唔係，係啊，要喺最精彩嘅時候佢先會出現，冇辦法。真係德源又唔喺度，屌真係你喺度啫，德源。唔係啊，我啲廣播團唔喺度啊。升級廣播團唔喺度都好難做到。我唔係升級㗎，我唔熟升級㗎，我係你客串啊！我嗰兩個拍檔咧已經冇做好耐啦。係啊，我都係啦，我已經唔見咗。哇！肥的。唔係你嗰兩個拍檔係咪又係姓 R 叫得嘅先？唔係，嗰個唔係，從來都唔係拍檔啦，我屌。從來不是拍檔。梗係啦，屌！我嗰兩個拍檔已經肥緊到成隻豬咁啦。希望佢哋唔會聽到呢段一段。好嘅，梁堅會剪走嘅。唔會啊，放心啦，佢一定陰臭嘅喎。陰臭。一定啦。就好似你當年嘅 MK 故事咁啊。喂，呢啲唔可以喺鏡頭前講啊！呢啲。OK，收到晒。見緊凍都覺得辛苦。咁凍。哇！佢係有教練喎，我哋 zoom 一 zoom 個教練先唔犀利。我唔係教練嚟㗎。哇！不過應該唔會㗎，呢一場咗話3-1都唔全。OK。有啲料啊！呢幾腳似㗎，似樣㗎，似樣啊！呢幾腳。好撚似樣㗎呢幾腳。嚇！而家先踢咗3分鐘啫喎。係啊！嚇！你以為踢咗好多㗎？應該好似踢咗好撚耐嘅喂。有紙人喺度啊！佢話踢下咧，後衞又唔知點解踢撚咗上去嘅。嗰個係邊個？中間一路走啊！輸得。哇！靚啊！未輸啊！我今日覺得自己應該有啲體能，做咗幾個月。OK，咁我陣等你出場喺日本睇表演啊！哇！靚啊！子日。可惜啊，子日。係啊。good 㗎，子日。good 㗎，真係 good 㗎。哇！good 㗎。全力以赴，俾上去啦，直線啦！哇天！喂，阿天！哇 good 㗎！哇！可惜啊！見到樂軒不停話嚟啦，入翻場好波先，有啲經典名言啊！真係。OK。OK。我覺得唔着釘鞋咧係一個最唔好嘅蝕底，就係咧一踩落去人嗰度咧冇得踩佢。係啊。但係人哋踩你嘅時候咧，就屌你好重喺度。冇有重。一鏟真係見血㗎，講真。但係唔推崇呢個暴力足球啊！指陽兇殺。好啊，呢邊肥的都係依舊係一般發揮啊！要學下康高咁樣做下咯。除咗一開波嗰個 chance 之外咧，係完全係冇一腳到肉㗎。真係。係唔知大竟然踢緊乜㗎？劉軒話
扭得幾好㗎，但係原地扭波嘅。轉過嚟兩邊。哇！咁撚靚啊！哇！C 路係好㗎。個 Let's go。係啊，個 C 路係清晰㗎，即係好識係冇辦法，即係隊長交球波閪就閪咯。即係我一定係屌嘅呢啲位。我哋知啊，攞晒㗎呢個位，靚㗎呢球波，哇都控得靚喎呢個波，哇少有地係有位 OK corner 一個 corner， 一個買咗角大嘅朋友可以數住我角。唔係而家仲過4㗎，過世界，冇咁快叫個大住啦，大佬都要叫㗎啦，咁快？5分鐘都要叫。哇！爭啲。屌嚇撚死，爭呢個2個波飛咗出去㗎啦，講真。連絲牙。唔係，係個波飛咗出去，因為嗰個係肥德啊，一定唔會中籠嘅，放心。你啱見嗰個單都唔中嘅，知咩料啊？哇！呢個 OK 肥德。葛量紅糖拖 B 係。唔知喎真係。葛量紅糖準備哇係啊。OK， 好食啊，好食。少少真係追唔到，冇辦法。呢邊紙人又可以攞翻個波啦，穩定。就好似哎呀！哇有㗎，可惜啊，真係可惜。有點大力。呢個69同69傳啊！69傳都有 feel 啊！哇！都估到波。勁到，轉身 ，OK 嘅。哇！靚啊，屌！想強到。靚啊！就係嗰個身位。就係見到啊！葛量紅嘅歷史係點啊？唔知。唔識，唔好問我中史。唔識啊，大佬。我都唔撚識啊。唔撚識啊！呢啲都係交翻升級。要等低完嚟到先。拼質團先。呢啲嘢，呢啲歷史嘢唔係太關我事。其實自己人可能打左邊。中間係完全係斷纜狀態啊！爭咗個字喺中間。係咯，邊個濕鳩啊？不如咁樣唔嚟咯。爭咗啲咩阿卡咩黑悟空咁樣，唔知乜撚嘢嗰啲咧。邊個啊？又唔嚟？屌！你要報名咁樣。冇。一個頂3個嗰個咧。唔係。OK。最後都有人包到。OK。繼續撚多陣先。傳翻出嚟咯。應該贏。OK。都帶到入嚟。可惜啊。但係就冇咩角度。第2角啊。OK， 第2角。喂，其實踢咗10分鐘都冇啊，講真。諗住下邊。唔知。扭啊！咦？間。應該係拆到個間嘅。講真，個 cam 識得拆 ，sorry。想睇梁堅好似扭牙咁樣衝出嚟屌！有啊，放心啊，會有啊。而家咪喺個中場線度。佢呢個長火啊，幾性感喎！呢件長袖衫。係一個攬埋隊長章咁樣樣。真係。完全就好似當年泰利嘅雄風咁。無論有錯。叉撚曬腰，你睇下，俾個近鏡佢啦。John Terry。講真，俾個近鏡。John Terry 嘅，哇！呢個波都會翻到。不過佢 John Terry 今日打龍啊。可惜。哇！屌你老味！個樣勁撚一。OK， 睇翻先，睇翻場波先。燒啊！啊子啊！咦？係啊。應該都包到㗎。翻。哇！有想法嘅 ，good try。有想法 ，good try。爭啲細節。絕對 good try。但係偉大嘅愛情都係發生喺細節處。冇撚有錯。所以啲細節搞唔掂，就成就唔到一段美好嘅愛情。冇錯。就好似張極呢個球賽。
咁釜山道又有咩歷史啊？而家釜山道係冇咩歷史。喂，而家係講波定講歷史啊？佢話。Both 啦。OK， 收到。玩場嘅。選擇穩陣，你企咗個波出底線先。OK，good try。Good block 嚟。其實係可以用手嘅。係。細節又係另一個細節。冇撚有錯，但係唔知點解要用腳。只能夠講。之後我隊長就係咁樣出色。哇！又用腳，屌你老唔撚明，點解下下都用腳？力基亞式嘅手用腳救球有個特性。講以為唔撚用得手，仆街。哇！一個啊兩個，有啲料到，好撚黐線。平時操機係有用嘅。冇撚有錯。哇！呢個撚晒，可惜咯，真係。吸啊！左。哇！你終於用手啦，終於識用手啦！屌你老味！呢個直線有啲想法，不過都係爭啲細節。冇撚有錯。太急！哇！兜轉咗個波又去咗對面度，藍衫度。喂，子陽。中威都會翻去子陽。子陽發炮先。又吸一吸。OK，good try 㗎，good try 㗎，good 㗎。哇 ！good 㗎，屌！大咗少力水咯。人呢個人前波後咗啲。好撚識真係。Let's go！係啊，拜兩排啦，喺後面用波啦。咦，分到個波俾子陽啦。咁撚好事啊！而家成個摩迪咁樣喎。哇！仆街啦，碌柒。最嘅壓到個身位啦，好似。哇！天翻咗落嚟，冧住個波，左定右？又俾人揦翻粒波啦。然後睇下點啦。哇！係去爭少少㗎。嗰兩行如果嗰啲把握力高少少咧。哇！呢邊啊，子源啊，幾好波。子源冧住個波，開始有啲五樓路巨塔嘅冇撚有錯。果然啊，5樓路巨塔係我哋靈魂啊！哦！嚇？繼續啦！好入到啊！當邊啊？係龍門球嘅。見你拍晒手以為入波啊！唔係入波冇拍手啊，師兄啊！梁堅做隊長要俾啲鼓勵嘅。唔係啊，佢哋兩個互拍手啊！阿天同埋阿子源。子陽射唔射？唔射？好似唔係好得。OK，唔俾。揾人俾翻後邊。哇！咁撚瀟灑，含晒。哇！仆街唔記得影添，呢個神救，屌你！最佳神救。至於球波點解會有咁嘅機會就唔好問。係唔好問，有人揼波。Let's go， 子源。哇！塞落去唔撚走，跳黐線！所以麗景聯而家有雙子，子陽同子源，情人全是雙子。好似麗景聯。咁佢入嚟啦，轉過嚟呢度中間有。砰！哇！唔射！哇！做咩勁禮讓？係咯。哇 ！OK， 原來係選擇執雞。OK。呢個暗黑兵法嚟㗎。有冇什麼人可以換？即係佢要追求呢個100% 嘅入波。真係。佢哋麗景聯嘅球員係暫時未諗住換。冇撚有錯。所以帶病上陣嘅5樓女巨塔都未有機會上陣。上先。真係可以喎。OK。都立一翻。呢位師兄係中間好似有個球證嘅新聞。係啊，呢位師兄係球證。即係咧，你寧願自己有兩件衫，有兩款衫，跟住無啦啦有個黑色衫，哇！都係球證嚟㗎嘛？你睇波。哇！呢有啲似。哇！球證。點解葛量洪堂好似啲人好似係咪轉晒？咦！又立波啦！吸埋。係啊。你龍門封得快啊！仆街又唔記得影添。咦！又兜兜轉轉又去翻。喂！子陽。咦！喂！哇！哇！操！哇！好驚險啊！呢下。
門前一片雲字，中都係解圍咗。Good try。咁咯俾。天啊，可惜啊。有啲想法，不過勝唔勝個波？姿勢分兩真係。姿勢分1-0。肥的呢球做咩事？唔知。佢係有啲鳩搞。feel 啊？好似未出啊？未出個禁區啊？有少少活動。我球證爭啲咗拎波啦，球證都要踢埋一份啊！好撚凍啊！好撚凍。梁柏輝點解你？中間就係點啦？喂，哇喺交俾我哋係咪 ？OK。陰物傳。哇！球證陰埋。球證。哇！射埋咯！哇！有啲料喎 ，hold 到波，跟住仲要帶到出嚟，不過可惜。咦？原來喺隊仲未出界，可能仲可以扭到入去，咩事？喂，我睇緊有啲多人遮住，哇！啲嘢掉咗上前面，不過係冇人。仆街唔記得頭先。肥的衝啦！肥的坦克車，然後一嘢踢翻去，走個波先。又開始呢話靚啊，樂謙。呢個時候樂謙都整裝待發。哇！呢球波其實靚啊，有心思㗎呢球波。一個插波，踩單車。哇！射得好靚啊！個差啊！係射得正咗少少。差咯，真係 good try 嚟嘅。哇！球證幾多波？哇！呢球波俾咗你。幾多下？哇！有㗎呢球波。不過咧太前啦，可惜咯。前衞得滯。好，子陽同子陽會唔會連到線得連到喎？搞掂1-1。屌你會唔會1-1？喂，冇喎，可惜。OK，呢個一下變出唔出？逼咗落去。出球證俾咗壓力啊！係啊，前面又係佢，後邊又係佢位。真係。球證真係有啲亂。我第3球啊！呢位熱刺師兄唔使翻去踢波啊！陣間開波喎！陣間好似對曼聯喎。就係開波喎，熱刺師兄。曼聯有冇機會攞到4連勝咧？喺卡永克嘅帶領下。我哋唔講場外波啊 ，sorry。喂。咁翻嚟場內。有喎。OK。啊。OK。可惜。OK。咦？唔係喎。OK。最後阿堅化身成一個防守後第3角將個波踢咗出底線，俾咗個球。第3角啦。17分鐘啦。射唔射？哇！唔知飛緊咗邊，可惜咯。有少少班奴費蘭迪斯嘅感覺。冇咧，有錯。大 B 哥。咩啊？咦？18啦！咦？係咪20分鐘一場啊？一字咯。一字咯。分零鐘啦。分半鐘，哇！跟住俾咗樂謙，即係吸翻去前面。球證。哇！咩救嚟㗎？係飛近呢個死角。可以。仲呢球波射得嚟啊！前面後面都好有存在感。真係。唔係咁正常啊！球證係滿場飛㗎嘛。係，真係。要即係你見佢身份咯。即係可惜就爭個 webcam。真係。VAR 咯，你爭佢。我哋先係 VAR 啊！係啊，鷹眼嚟。我哋係包含埋 VAR 啊！知喺邊度爆起啦！不過都係攞到嘅，啱啱好貼線嘅。哇！喺呢度咁禮樣，哇！睇翻先呢度。一嚿爭。會唔會有冇機會半場追翻球咧？哇！一場，哎呀 ，OK， 4C，個連絲啊！4C啊！哎呀，半場大角啊！哇！梁堅，唔撚知做乜撚嘢，搞咁多色水，明都未撚完場，黐孖筋嘅又。梁堅出嚟啦！19分鐘仲有30秒，睇嚟搏埋最後一下啦。OK，真係連絲。OK，連絲。仲有個球。五 C。買咗個大平。半場大角，可以試下。OK。哇 ！What the fuck！ 半場追翻球。OK， 半場大。半和啊！
最後有冇師兄中波膽啊？11啊，係肥的㗎嘛？係啊，半和半大啊，然之後各大 ，OK， 啱啱好完場。